今日超興奮啊！又啱啱收到呢隻 CSM 蒙面超人腰帶，咁啊以前我就都有賣嘅，咁以前嗰個冇咁多 function， 咁今次咧就呢隻咧就雖然就貴一啲，但係就童年都係睇佢嘅，所以就都入嚟睇睇玩一玩先。哇！點樣嚟？咁鬼多膠紙嘅。包就冚晒喎！哎呀，點樣開？呢度又有，呢邊又有，呢邊都有。哎呀，哇！好，跟住點開？咁開啊 ，OK。哦，咁樣嘅，好，咁樣掟咗出嚟。好，各位觀眾，哇，正！50週年，呢邊呢？呢度有個50週年嘅 logo 啦。咦，個底有啲嘢睇下喎。哎，有個標誌。好，影幅相先。好，我嚟睇睇啦。好，說明書。哦，啲皮嚟嘅，佢話可能會有裂紋啦。說明書，哇！英文、中文、韓文都有喎。哦，今次咧佢有埋個座喎，咁幾好喎。啊，好，就影幅相先。我影完相啦，睇下呢個先。呢個冇。啲左嘅配件嚟嘅，我諗。有一點嘅喎。咁呢個咧，我都有。咁我哋做咩咧？嚇，呢一點唔知我做乜，我要睇下書先。呢個裝飾品，哦，哇！
嗰啲一點點嗰啲腰帶嗰度，咦，透明件嚟嘅喎，咦，呢全部磁石嚟喎，呢應該係。咁另外咧，哦，呢度有另外一個一點點，兩個唔同㗎嚇，兩個款唔同嘢嘅，咁應該係我諗係分1、2號啩，就會可以轉唔同嘅 display。哇，咁啊，唔知實唔實喎？應該帶咗上去嘅話，真係玩兩玩跌出嚟喎。希望唔會啦嚇。好，呢個本體要攞出嚟啦。哇，好重下喎！唔係，坐過嚟啊，唔重。好。咦？咁呢度仲有？呢度裏面仲有兩樣嘢喎，睇下咩嚟先。呢個襟章應該係咪？少年襟章啊，係啊，少年襟章。好，另外呢個咧？咁輕喎，哦，條絲巾，咁呢度仲可以咁樣吸翻住佢，就唔使你打。好，另外一個盒先。好，呢個咧就係個座。呢度哦，呢個膠嘅，咁呢度就應該就可以同頭先個替換啦。咁呢度上面呢個個膠紙可以搣嘅呢個，應該係。係啊，呢個 logo 幾靚仔。咁另外呢度應該好，同埋可以掹開佢。分開佢，跟住呢個咧就可以攞出嚟，咁就換翻頭先嗰件落去。好，到呢個本體腰帶啦，好心急啊！哇！點解咁長咧？慢慢睇出嚟先得。哦，佢包得好含下喎。好仔細下，因為可能係皮嘅，所以就
包得細緻啲，搞掂。整埋呢邊先。喺打半緊㗎，哇！呢個應該要入電，係呢度應該冇機關嘅。好，後面啦，呢後面呢度。呢度螺絲入電嘅，唔知有冇電啊？喂，應該冇啩，睇下先，冇嘅。咁呢度咦？我呢度咁樣棘住咗，呢度係撥嘅，可以人手撥，撥完之後咧，佢就棘住咗啦，可以入電先得啦。咁啊，呢度有黑位，點樣鑲落去嘅咧？好，睇下說明書先。喂，手頭上冇電啦，冇得玩啦。咁啊，整埋呢個扣先，睇下個扣先。呢個扣都幾靚啊！咁就睇個說明書啦。咁啊，理論上咧就開呢度，定呢度，睇下先啦。開呢個，呢個應該有個電池喺邊。我再睇下先。係啦，4粒電，咁冇計啦，暫時冇得玩。咁不過你可以安咗呢啲粒嘢先。咁啊，呢個應該係1號嘅，咁但係1號我已經有啦，所以我唔安。咁啊，想安2號落去，但係2號咧，咁啊呢度咧又要換，我又唔係好想換，咁啊算啦。試一試先，呢度咁樣安，呢個啊咁樣吉落嚟。佢話整咗之後咧就冇得翻轉頭喎，好難攞翻出嚟。咁啊，算啦，呢個啊吉落去，唔係攝石嚟嘅喎，原來好似8樓咁樣，都幾實下。攞翻出嚟真係幾難，我諗。我係8樓嚟，好彩啊！如果你攝石嘅話咧，就冇咁緊。哦，佢仲要咁樣，因為呢兩度有個凹位，唔係有兩個凸咗出嚟。所以咧要對翻啱個位先至可以吉得落去，真係對唔啱。呢個位，好，
係對唔啱，咁難對嘅，真唔就手。OK， 搞掂，都幾實啊嚇，唔錯，咁我吉埋先。好，終於揾到電池啦，咁啊入電先。4粒電。哇，正！即刻有聲，吸下佢先。好，我擰翻粒螺絲，正，可以玩得啦。好啊，咁啊，呢個都幾得意嘅，咁啊就仲有其他好多嘅聲效嘅，不能盡錄啊！我諗起碼有200條啊！啲台詞啊、聲效啊嗰啲咧，加埋咧200幾條，咁就要玩下先。同埋佢呢度咧都有個，佢又聲稱呢個有個紅外線嘅，只要你擺喺手喺度咧，做變身，咁佢會自動播音樂先，跟住變身嘅話，你就呢度會 activate 佢嘅。咁而家我仲未試到。好啦，咁啊玩住呢度先啦。咁啊新年啊都要執下嘢，咁啊遲啲先至再研究下點樣玩。啲音效有排玩啊！咁好啊，分享到呢度。咁喺呢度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。拜拜。